大家好，今日又係介紹水晶嘅時間啦。呢嚿咩嚟咧？有黑色嘅銀色啦嘅發絲喺度。呢嚿係咩咧？就係好罕見嘅黑銀鈦嘅水晶嚟嘅。係啦，咁入邊啦，主要有啲黑色、銀色嘅發絲啦，咁樣睇喺度咧，好似煙花咁嘅，好密嘅呢嚿嘢。仲有少少喎。嗰啲膠花嘅片啦，係啦，個底部嗰度啦，紅色、黃色咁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嚿有晒呢啲嘅發絲啦，同膠花喺度，係特別招財嘅，係啦。咁入邊嘅黑色銀色係咩嚟咧？叫做輝梯礦嘅發絲嚟啦。咁佢有住一啲好強大嘅正氣嘅磁場嘅能量喺度嘅，可以咧強效嘅護身符啦。辟邪啦、鎮宅啦，同埋招財咁樣嘅，係啦，仲可以增強下你個決斷力啦，咁樣啦，係啦。咁犯太歲者都適合去穩定下呢個氣場啦，同埋消除下一啲負能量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呢隻產量而家就少之又少啦，更加仲要咁靚咁清嘅晶體，喺街應該都好少見到咁大嚿嘅出現㗎啦。呢嚿嘢都係啊，真係好罕有噶啦。咁啦，穩定氣場啦，佢係可以適合嘅人群咧，就係可以經常出入呢個醫院啦、墳場啦、夜間工作者都適合嘅呢啲。嗱，同埋可以增強你個自信啦、決斷力啊、事業財運啊咁樣嘅。係啦，犯太歲嘅一定啱啦，可以擺喺屋企啦。同埋佢有手鏈嘅。都可以提升埋呢個運氣咁樣嘅，咁呢嚿咧做風水擺設就非常之好嘅，放埋落去俾大家睇下先，對啱個位，好啦，呢大體幾好睇，好啦，咁今日介紹嘅呢個就係黑銀鈦嘅水晶啦，咁我哋中意呢段片咧，可以 like 同 share 啦，咁如果想跟得貼啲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